全屋咧，我哋都訂做咗唔少家私嘅。一入門口就見到一組咁巨型嘅櫃，一路由廚房延伸到飯廳，由頭至尾咧加埋足足有成7.6米咁長嘅。所以我哋由設計到度尺安裝都需要做到好精準，由頭至尾咧就拉翻晒一條直線。屋企有小朋友嘅都知道，儲物空間咧多都唔夠嘅，所以除咗喺玄關位我哋 standard 做咗個鞋櫃之外，接連嚟到飯廳呢邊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摺疊門嘅巨型嘅儲物黑洞櫃。打開道門咧，將啲 BB 車啊、BB 凳啊、篋啊、買餸車啊，全部推晒入去咧，閂埋門咧就咩都見唔到啦。咁家長當然咧就唔想小朋友成日睇電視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將呢個電視櫃嘅櫃門咧閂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變咗一個書櫃啦。幾咁有書卷氣咧〜